Hello，我哋今日嚟到一間4房5廁全套廁嘅 pool villa。呢間 villa 係可以行到去沙灘啦，同埋行出去有7-11啦、按摩啦、餐廳啦，係好方便嘅。仲要呢，因為佢係一層過，啱晒嗰啲唔中意行樓梯嘅朋友嘅。咁個泳池都唔算細，都叫幾大㗎。如果4房嚟講，咁同埋呢，其實我哋呢間之前都有嚟過嘅。但係佢改咗好多嘢啊！佢之前呢度呢冇牆㗎，佢係可以睇到出邊。咁佢而家改善咗，將嗰個牆整咗埲牆，就出邊睇唔到入嚟啦。同埋呢，本來佢個廚房呢係喺室外嘅，咁佢而家就加咗一對玻璃門，同埋加咗個冷氣。咁喺度食飯就唔使怕熱啦。好，我哋參觀下個廚房先。咁呢個廚房呢係用明火爐嘅，同埋呢一間屋呢，雖然都有段時間啦，我哋上次嚟都年幾前咯，我諗2年啦，但係你會覺得佢仲好新淨啦，同埋你嗰啲好多時牆邊會有漏水，佢就冇呢個情況嘅。咁呢一個係個公家嘅廁所，喺個廳嗰度，飯廳嗰度。咁我哋而家入去個客廳嗰度先。咁4房嚟講，呢一間屋都算幾大嘅個客廳，個梳化都好大，坐到好多人。卡拉 OK 啊嗰啲都會有噶啦。波台就喺呢度。好，咁我哋入去參觀下啲房先。咁因為呢間屋呢，真係啱晒嗰啲唔想行樓梯上房嘅朋友。同埋佢床都 OK 啦，有2間房都有2張床。咁呢個第一間房全部都有風筒，1張雙人床，自己嘅套廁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去第2間房，完全覺得佢係唔係起咗2年，好似一間新屋咁。好啦，呢個係第2間房，有2張雙人床啦，同埋自己嘅套廁。咁呢一間個位置都係喺嗰個凌晨海鮮市場附近嘅。咁個沙灘就唔玩得㗎啦，不過行過少少嗰個沙灘就玩得。好，呢個就第3間房，係有2張雙人床啦，同埋自己嘅套廁嘅。佢係好精美咯，同埋你覺得佢係即係幾犀利，仲可以 keep 到咁新，連呢啲牆嗰啲位咧都唔會黑咗嗰啲咧。好，呢個係 last 一間房，係有1張雙人床嘅，同埋有自己嘅套廁。每一間房都有自己嘅風筒喺個鏡前面。好啦，因為呢間我知佢放出租率都幾高嘅，所以佢一有位就即刻嚟咗先，係啦。咁我喺呢個泳池嗰度兜個圈俾你睇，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。呢一間係一間4房5廁，可以行去沙灘，可以行去7-11，有按摩，有餐廳嘅 pool villa。嗱，影多次間屋俾你睇，幾 OK 㗎，一層過，係啦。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